大家好，我係 Miss 花梨。今日我會同我嘅小助手 Ellie 同大家一齊畫 K-pop Demon Hunters 入面嘅 Rumi。你哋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啦。首先，我哋畫一個圓形做佢嘅頭。然後喺佢頭頂嘅中間畫一個心形，再喺左右兩邊都幫佢畫耳仔。畫完耳仔就將心心同耳仔連接埋一齊。左右兩邊都一樣。而家我哋可以喺頭髮嘅位置加幾條直線，咁樣就令到頭髮更加有立體感。而家我哋開始畫佢嘅眼眉毛，畫兩條彎彎地嘅眼眉毛。喺耳仔上啲嘅位置，然後我哋畫兩個黑色嘅圓形做佢嘅眼睛。我會加眼睫毛俾佢，令佢睇落去呢嘅眼睛係更加明亮。跟住就畫一個彎彎嘅鼻子，冇錯啦。畫完鼻之後，我哋到嘴巴啦。嘴巴都係彎彎地嘅形狀。我哋依家開始畫佢嘅身體。首先，我哋寫一個英文字母，大加 H 先。呢一個 H 已經係劃分咗上身同埋下身啦。我哋喺 H 嘅橫線再畫多一條橫線，呢一個係 Rumi 嘅皮帶嚟㗎。畫完皮帶，我哋將下面兩點連埋一齊。我哋開始畫 Rumi 嘅下身，首先畫一條長長嘅直線，而家開始畫佢嘅左腳，直線彎收返埋去嗰條長直線度，咁就畫完一隻腳。之後我哋試下另一邊都係一樣先，而家就畫晒兩隻腳啦。你哋記唔記得 Rumi 對鞋係點㗎？冇錯啊，係一對靴嚟㗎。所以我哋就要畫條橫線喺高啲嘅位置。佢對靴嘅基本面貌就畫完啦。另外佢對靴呢有兩條紅色嘅邊㗎，咁我哋加埋落去先。佢對鞋我哋就畫完啦。我哋再幫佢條褲加一啲細節，又係有兩條邊嘅佢條褲。我哋開始畫佢嘅上身啦。我哋首先畫左邊嘅膊頭同埋隻手俾佢先，向下橫。之後寫一個細細嘅獅子，呢個就係佢隻手啦。我哋再加條橫線做佢外套嘅細節位，另一邊都係一樣咁樣畫法。
首先我哋畫兩條線喺頭嘅下面，呢一件呢就係佢件外套咯喎。如果呢你想佢件衫呢係打開少少，你可以畫斜少少都得嘅。我哋依家開始畫衫領，衫領就係兩邊畫一條彎彎地嘅線，咁就完成噶啦。依家畫 Rumi 嘅一件衫仔，佢件衫係比較短嘅喎，所以我哋畫一條橫線俾佢，然後畫佢嘅衫領。喺衫領嗰度，我哋可以寫個英文字母 V 字喎。跟住畫一個圓形，就係佢嘅吊墜。喺 Rumi 嘅外套都有一啲圖案㗎喎。首先呢，左邊我哋會畫一個長方形，右邊我哋畫一個不規則嘅形狀，橫直橫直斜，然後喺入面再畫多一層。你哋記唔記得 Rumi 嘅右邊膊頭有啲釘㗎喎？所以我喺右邊膊頭度加咗兩個黑色嘅三角形。咁 Rumi 件衫就畫完啦。依家我哋畫埋 Rumi 嘅髮型。Rumi 第一個心心嘅頭上面再加半個心心，再畫一條曲線，然後重疊位又再畫一條曲線，再畫一條曲線。然後今次要畫左右兩邊嘅喎，畫左邊先，跟住到右邊，左邊，右邊。Rumi 嘅頭髮好長噶，所以呢就會繞過佢嘅身體。跟住我哋繼續畫左邊、右邊、左邊、右邊。最後呢兩條邊呢，左右要合埋嘅喎。咁我哋就畫完 Rumi 啦，依家我哋就可以開始幫佢油顏色啦。佢嘅頭髮係咩色啊？係啊，係紫色啊。我哋幫佢油上紫色嘅頭髮先。然後有佢嘅皮膚，佢嘅皮膚係肉色嘅。首先幫佢塊面填色，要油塊面同埋耳仔，跟住入埋條頸、手、腳，唔好唔記得條腰啊！而家我哋會用淺藍色油埋佢粒吊墜先，然後我哋要油佢嘅外套，佢嘅外套係黃色㗎，佢嘅衫領同埋鞋就係黑色嘅。然後有佢條褲啦，佢條褲係冇錯啊，係深藍色噶。皮帶同埋褲嘅邊邊呢，就係桃紅色嘅。而家我會油紅色，你知唔知我會油喺邊啊？冇錯啊，係鞋嘅邊啦。
同埋外套嘅長方形。最後我哋油埋藍色嘅徽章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小朋友，你哋鍾唔鍾意 Miss Fally 今次畫嘅 Rumi 啊？歡迎你喺下面嘅網站同我分享你嘅作品，我都好期待呀！如果你哋鍾意今次嘅教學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